你哋有冇見到我張 SIM 卡啊？咁樣嘅，有冇見到啊？冇啊！哎呀，去嗰邊揾下先又。哎呀，死啦！同學仔我買咗個新電話，你有冇見過啊？冇啊！哎呀，擺咗去邊處咧？啊！爺爺嫲嫲，你哋有冇見過爺爺嫲嫲？佢哋喺邊啊？咁樣嘅，呢邊係邊個啊？咁呢邊呢？哦，好啦，咁我去揾嫲嫲先。嫲嫲，揾到啦！哎呀，終於擺好咗。揾到啦，爺爺嫲嫲，我終於揾到你哋啦！真你嚟啦，你睇下，你睇下中唔中送意？俾你㗎。係最新型號嘅手機啊！多謝爺爺嫲嫲。你中意就好啦。知道咧，你最中意用新電話玩嗰啲手機遊戲啊嘛，特登買俾你㗎。入邊電話卡數據啊，全部都幫你整好㗎啦。太好啦！我終於有屬於自己嘅手機啦！等等先，今日咧啱啱通訊事務管理局喺我學校嗰度舉辦咗個講座啊，教咗我咧要點樣保護手機嘅安全，等我即刻實踐下先。手機安全係嘛？新電話咧要揾呢啲嘢包住佢先唔會跌爛啊嘛。我知啦，我哋揾塊布包住佢啦，不如揾塊布先啊，揾塊布。邊度有布啊？係啊，爺爺嫲嫲，等等先，唔使揾住。我講緊嘅咧係保護手機資料嘅安全啊。手機資料安全，即係要設立一個密碼啦。揀啲唔好咁難記㗎。我知，一於就今日啦，津津生日啊嘛，實記得。全部人都知道我今日生日啦，梗係唔可以用我個生日嚟做密碼啦。嗱，設置密碼一定要設一個強密碼，要有8個位以上嘅，入邊一定要有大世界嘅英文字母同埋數字等等，同埋唔可以順序噶。咁複雜點記得啊？哎呀，咁樣咧先唔會咁容易俾人破解到盜取咗我手機入邊嗰啲資料噶嘛。搞掂。係啦，新科技嘢啊，津津自叻噶啦。講起新科技，爺爺呢個電話咧有唔識用啊，津你教下我啊。爺爺啊，你遇到啲咩問題你睇啊？下，成日咧有幾十個啲唔識嘅人打電話嚟，真係識好嘅麻煩啊。人，等我睇下你個來電記錄先。入邊嗰啲全部都唔係你電話簿嘅聯絡人嚟噶喎。係啊，嗱，有啲咧就打電話嚟咩大灣區睇樓團，有啲咧就話咩強積金戶口整合，全部我都冇興趣啊。你見到嗰啲陌生嘅電話號碼，記得要小心啲啊！而家有好多電話詐騙噶。我知道啊，我係驚醫院打電話嚟話咩改復診時間啊，提我復診嗰啲，咁我先聽啫嘛。如果知道係嗰啲咩營銷電話，我就唔鬼聽啦。咁呢個我又識分喎。今日咧通訊事務管理局個講座都有教我噶，我哋可以查詢翻自己用緊嘅電信商提供嘅來電增值過濾服務，咁樣咧就可以幫你阻隔嗰啲可疑電話同埋嗰啲滋擾電話噶啦。增值服務係咪即係又要落去嗰啲門市度搞啊？係啊。咁我行先啦，阿姨幫我行啦。等等先啊！其實咧都有一個更加方便嘅方法嘅，就係我可以喺你個電話入邊安裝翻一個來電過濾應用程式，好簡單㗎咋。等我幫你下載翻先。咁就搞掂噶啦！以後嗰啲已知嘅詐騙電話同埋嗰啲促銷電話咧，你都會收到提示嘅。仲有啊，佢可以幫你識別嗰啲一般政府部門嘅來電噶，咁你以後就唔使擔心啦。真係唔該晒你啦！啲新科技你最醒目啦。嫲嫲嘅手機咧都想安裝嗰個應用程式，係啊，好啊，我都唔想聽嗰啲詐騙電話，仲有嗰啲營銷電話，好煩噶嘛。冇問題啦，即刻安裝咗啦。但係你哋要記得喎，嗰啲騙徒咧可能會經常改變佢哋嘅電話號碼噶，所以應用程式開發商咧佢都會經常更新個程式嘅資料庫嘅，所以爺爺嫲嫲你哋兩個都要定期更新個應用程式。得啦。仲有啊，如果遇到一啲可疑嘅陌生嘅電話號碼咧，如果就算冇收到嗰啲信息提示話係詐騙都好啦，你哋聽嘅時候都要加倍小心。知啦，咁就啱啦。
誒係啦係啦，津津啊，誒唔好講咁多先啦，夜晚中意食乜嘢啊？我想食甜品啊！食甜品啊？係啊好啦好啦，咁嫲嫲而家落街市買啦喎。我陪你落去啊！好啊，津津好啦，你哋小心啲嚇。啊，知道。我睇下電視先。哎呀，唔係睇後面啊，睇我後面啊，有入波啦，哎呀，我叫哎呀，唔使咁激動住，電話響喎，加852字頭嘅，等陣先，佢話咩境外來電提防詐騙啊？聽咗係邊個先嚇？喂，你好啊，我係香港銀行嘅陳經理啊。由於我哋嘅系統咧發現你嘅銀行賬戶有可能被人盜用嘅，咁所以咧需要核實一下你嘅資料嘅。係唔係啊？唔係啊，係啦。等陣先，我呢邊好嘈啊！你等我同佢講，我冇聽到啲咁嘅事喎。放心，我哋會幫你處理嘅。麻煩你即刻講出你嘅銀行戶口號碼同埋個人密碼。係咯。係有啲咁嘅事咩？我冇聽講過喎。係啊，放心，我哋而家就係即刻幫你處理啦。嗱，麻煩你即刻講出你嘅戶口號碼同埋密碼，我哋先至可以保障到你嘅財產噶。咁可能係真嘅咧。佢好似好專業咁喎。你啊，幫我啊！我戶口號碼咧就係咩384 248嚇，跟住咧密碼係5201314，你快啲幫下我啊！喂，冇聲嘅，唔會嘅，點會我啊？都係銀行打電話嚟，問下津津啊，津唔喺度嘛？爺爺，我翻嚟啦！今日學校嗰個活動咧好精彩噶。你翻嚟啦？爺爺，點解你咁奇怪嘅？發生咩事啊？啱有個銀行電話打電話嚟啊，話我戶口俾人盜用喎。銀行職員打嚟嘅電話？係啊，跟住我就俾咗我啲戶口資料佢啦。你俾我睇下你個來電記錄先。哎呀，爺爺啊，有個加號開頭嘅來電號碼，即係代表個電話係喺香港境外打嚟嘅。咁如果佢話佢自己係本地銀行嘅職員，咁就100%肯定係詐騙電話啊！仲有啊，電信商會就來電號碼為+852開頭嘅境外來電，發送語音或者文字信息俾你，提醒你呢個電話係來自香港境外嘅。乜你睇唔到嘅咩？有，但係佢講到好急，咁我冇留意啊嘛。咁你有冇核實佢嘅身份啊？有啊，佢話佢係香港銀行嘅陳經理，跟住就問我攞呢個戶口資料咯。哎呀，你聽我講啦，爺爺，銀行係唔會要求你提供呢啲咁敏感嘅信息噶，特別係賬戶號碼同埋密碼啦。你諗下啦，如果你喺條街度行下，有個陌生人問你攞銀行戶口，你會唔會俾佢啊？咁可能佢真係銀行打電話嚟咧。咁你可以問下佢嘅員工編號，然之後收線，再透過銀行嘅官方渠道問翻佢。譬如話咧，就打去銀行嘅熱線中心嗰度問下佢係咪真係有呢個員工咯。咁死啦！咁我啲退休金啊，我啲養老錢啊，嗰啲咁點算好啊？唔好緊張住，唔好擔心住，我哋一齊諗方法解決。第一件事就打翻電話俾銀行先。打咁我要講乜嘢先得噶？我教你，你就話我啱啱將我嘅銀行戶口同埋密碼俾咗陌生人，我懷疑自己受騙。我啱啱俾咗戶口號碼，好。喂，你好啊，我啱啱咧俾咗我戶口號碼、密碼陌生人啊，我懷疑俾佢話廣東話我一致啊。咁一致一致。喂，你好，係啊，我啱啱咧俾咗我戶口資料同埋嗰啲密碼陌生人啊，我懷疑俾人啊，係啊，你幫我啊，好啊，哎呀，唔該晒你啊，係麻煩晒，哎呀，點啊？
佢話咧，好彩我哋反應及時，我戶口仲冇啲咩可疑嘅交易啊！哎呀，我啲養老金啊，好彩冇事啊！哎呀，爺爺啊，你記得下次要小心啲啦，你唔好隨便相信陌生人喺電話入邊講嘅嘢啊，更加唔好披露自己任何嘅個人資料，特別係銀行賬戶啦、信用卡資料同埋一次性密碼。如果見到可疑嘅電話號碼咧，最安全嘅方法就係收線。哎呀，都係我一時大意啦，哎，咁都俾人呃嘅。哎呀，唔好咁啦，而家嗰啲騙徒好蠱惑噶，有好多人都會中伏噶。係啊，唉，都係我哋津醒目啦，係叻過爺爺啦。咁我係咪可以食多啲零食啊？你要食零食啊？係啊。咁我落街買俾你。好啊。不過你記住，今晚要食飯噶，唔係俾嫲嫲鬧噶。知道。我去啦吓。好啊，你去買零食。係啊，拜拜。系統啟動，我係 Robo， 你嘅智能生活管家。哇，比我想象中犀利喎！津津你好，你好啊，檢測到你最近為爺爺嘅安全擔心。你咁都知嘅？爺爺啊，啱啱啊，爭啲俾嗰啲詐騙電話呃咗啊！掃描到相關詐騙案例，建議立即啟動家庭防護計劃。哦，即刻啟動。有請通訊辦嘅吉祥物通訊寶 Combo。哇！津我翻嚟啦！爺爺，你睇下呢個電話個公仔啊，佢識講嘢噶，你聽下。大家好，我係通訊寶 Combo，通訊事務管理局辦公室嘅吉祥物。咁得意嘅？呢個女仔係爺爺啊，呢個係新買嘅 AI 智能管家，佢可以幫到你噶。爺爺你好，我叫 Robo， 你嘅智能生活管家，有咩需要可以隨時揾我。佢識講嘢嘅，咁過癮嘅。咁佢點幫到我哋啊？佢揾咗通訊寶 Combo 嚟幫手啊，就可以幫我哋識別一邊電信嘅詐騙風險。咁有你哋幫手咧，我放心得多啦。我會一直守護你哋嘅安全，確保冇人可以呃到你哋。好啊。俾我展示一下我嘅能力啊！通訊寶 Combo。咩事啊？提示：來電源自香港境外，慎防詐騙。留意提示，慎重選擇是否接聽相關來電啊！厲害，原來係咁嘅。咁萬一我哋遇到呢啲詐騙電話，應該點做呢？首先，唔好急住回應陌生嘅電話，要問清楚對方嘅資料。如果有懷疑，唔好理佢，即刻收線。我知道啊，仲可以去警方嘅防騙視伏 App 嘅公眾舉報平台去舉報一啲懷疑係詐騙嘅電話號碼。冇錯，因為詐騙分子唔單止會偽裝成銀行工作人員，仲有機會冒充政府機關、執法部門或者係醫院工作人員、快遞員、外賣員、公安等身份。佢哋冒充咁多身份㗎？咁佢哋有啲乜嘢常見嘅詐騙手法㗎？最常見嘅手法係訛稱有緊急嘅事故，例如話你銀行卡俾人盜用，或者話你犯咗法，急到叫你即刻交資料，或者要交保證金等等啊！係啊，仲有獎品誘惑啊！佢會話你知咧，你中咗大獎或者有個優惠會俾翻你噶。我試過有一次，佢話我中咗張歐洲機票啊，但係要我交手續費先，咁我就話唔使啦，我要個飛機餐就得啦。我都知啊，有啲咧講嘢講到好急促，好似想威脅你咁樣嘅。冇錯，講嘢急到好似要趕火車咁，完全唔俾你時間諗噶。仲有用語音錄音代替真人對話，話有緊急事故喎。係啊，我都試過喎。佢話有一次我有個包裹寄失咗喎，咁我就話唔緊要啦，我只係訂咗個夢想。有咁多個詐騙手法。咁我哋應該點樣識穿佢哋呢？咁不如我哋落去訪問下啲同學，平時咧有冇接聽過呢一啲咁樣嘅詐騙電話？好啊，問下佢哋先。你哋咁多人都有聽過詐騙電話，你睇下嗰啲騙徒咧，係啊，真係好衰啊，層出不窮噶。我哋問下其中一個先。不如就問下你啦，你有聽過啲咩詐騙電話？你就揾阿媽啦。佢打俾你婆婆，但係佢話自己係你媽媽。
跟住咧就問佢攞錢啊。然後婆婆就佢識咗嘅。哦，因為係咪聽得出嗰個唔係你媽媽嘅聲音啊？哇，好聰明啊！我哋俾啲掌聲呢位同學。啊，做得非常之好，提高警覺。爺爺，你又揀一個同學我又啦。揀一個，佢好似好醒目咁喎。好啦，不如就你啦。好嗱，咁我問個難啲嘅咯，你聽清楚啦。如果有一日你突然間打電話，有人打俾你，佢同你講您好，這裡是公安局你的電話涉嫌在很多詐騙案件請您配合調查咁你會點啊？我沒有那一些。哦。哇，佢啲普通話好過你添啊，爺爺。咁你會唔會收佢線啊？哇，犀利啊！俾啲掌聲呢位同學。好。咁多位同學，大家留意啦！其實來電顯示無論有冇+852號，都要小心留意。喺任何情況下，都唔好向未經核實嘅來電者提供你嘅個人資訊啊！知道，等我問多一位同學先。好啊，你揀啦。就你啦！如果你有一日收到個電話，佢就同你講：喂，你好，呢度係香港美容中心，我而家有個優惠要送翻俾你，你會點樣回應佢呢？因為佢已經好靚啊，非常之好啊！你俾啲掌聲呢位同學，好聰明啊！咁多位同學記得啦喎，如果你唔想收聽營銷電話，你可以選用電信商提供嘅來電過濾增值服務，或者選用第三方軟件開發商提供嘅來電過濾應用程式，唔單止可以減少懷疑係詐騙電話嘅風險，仲可以減少營銷電話嘅滋擾啊嘛！知道。等陣，咁多位同學都要記得啦喎，我哋選用來電過濾應用程式嘅時候，都要小心留意有關個人資料存取嘅條款，一定要考慮電信商信譽係唔係良好，同埋功能係咪真係需要啦。哦，明白啦，明白啦。爺爺啊，我煮窿嘢啊，快啲入嚟幫手啦！喂，阿寶啊，你識唔識煮飯㗎？我梗係識啦。你梗係識添啊！好啊，入嚟幫手啊！嚟啦！哇，好犀利啊，連煮飯都識嘅。誒，有個信息嘅，我係阿傑，我在外地出事，急需用錢，麻煩幫我轉賬。咁奇怪。快啲啦，撳入嗰個連結嗰度啦！呢啲後生仔後生女係最易呃。好似有啲唔妥喎。咩事啊？提示：短信入面嘅連結是常用的典型詐騙手法。吓？真定假㗎？短信詐騙風險極高，發信者號碼異常，唔喺你嘅通訊錄入邊，一於去防騙視伏 App 度查一查啦。哦，係咪就咁輸入可疑嘅電話號碼就得㗎啦？冇錯，當你遇到可疑來電、網購賣家、交友邀請或者係招聘廣告或者係投資網站等等，都可以喺防騙視伏 App 度輸入平台嘅賬戶名稱、號碼、收款銀行、電話號碼、電郵地址、網址等等，可以評估佢嘅網絡安全風險同埋詐騙風險㗎。評估結果係高危有火，即係詐騙風險極高。哇，好犀利啊 Robo！記得啦喎，無論短信來源睇落幾咁可靠，都唔好隨意點擊短信內嘅連結啊！我哋要記得3個基本原則。1. 先核實對方嘅身份。2. 唔好輕信或者隨意點擊短信內嘅連結。3. 我哋要當面或者打電話確認。知道。阿傑又打嚟啊！咦，啱啱先收到詐騙短信，而家又收到阿傑嘅電話，有機會係詐騙者盜用埋阿傑嘅通訊軟件賬號，都係佢哋常見嘅手法之一。我哋唔好聽吓，但係佢係我好朋友嚟嘅喎，如果真係佢打嚟，咁到時咪好尷尬咯。其實有次我都誤會咗嘅，有個人打電話過嚟，淨係話自己叫阿佳，係爺爺嘅朋友，跟住就乜都唔講啦，我咪收咗佢線咯。點知啊，原來佢真係爺爺嘅朋友啊！哎呀，
我都係想保護你哋嘛，但係有時候我都太過緊張啦。但係佢仲係打緊嚟啊！我哋點做好啊？你記唔記得我哋嘅第一點要先核實對方身份啊？咁但係通過個電話，我哋點樣核實啊？不如我哋請一位同學幫你啊！好啊好啊，有冇同學可以幫我啊？佢哋全部都好似好醒目咁啊！好，有邊位同學可以幫一下我哋啊？如果我哋自己打電話俾朋友或者已經知道啦，咁就肯定冇問題啦。咁如果我哋收到視訊電話，又應該點做啊？哦，原來係咁樣。津津好似又打嚟電話，我哋要唔要聽啊？哦，咁啊，不如我哋先熄咗個鏡頭，我哋要保護自己個人隱私，我再聽一聽佢嘅聲線有冇咩奇怪嘅地方，好冇？好，咁我哋先聽。喂，我係津津啊！吓？佢係唔係啊？哎呀，我因為咧唔舒服啊，所以把聲咧有啲唔同咗咁咯。話你唔係啊？我咧其實打嚟，我想有嘢要你幫我手啊，你幫唔幫我啊？你講咗係咩先咧？其實幾緊要噶，你答應咗我先啦。我哋係好朋友嚟噶喎。咦，呢個人實在太過奇怪，不如我哋直接收線啦。好，收線。太好啦，多謝你嘅同學。好犀利啊，希彤！我哋俾啲掌聲，希彤。太厲害啦！哦，嘿，啱啱同學做得真係好好啊！咦？哦，又有信息喎！弊啦，爺爺唔記得幫我交電話費啊！但係點解呢個網站咁奇怪嘅？等一等啊，津津，你睇短信發送人名稱前邊係冇一個井號噶。咁即係點啊？而家全港所有嘅主要銀行同埋電信商都已經加入咗短信發送人登記制，而家主要嘅銀行部門同埋公私營機構都已經陸續加入啦。如果你喺短信發送人名稱前邊見到有一個井號，即係講明佢嘅身份已經獲得認證。如果佢嘅短信發送人名稱前邊冇一個井號嘅，咁即係講明佢嘅詐騙風險係極高㗎。哦，咁我明白啦。以後咧，我收到呢一啲如果冇井號開頭嘅短信人發送人名稱發出嘅短信咧，我就要加倍小心啦。啊，仲有可以去通訊辦嗰個網站嗰度查閱一下短信發送人登記冊，睇下嗰個電話咧係咪已經登記嘅短信發送人名稱。係啦，冇錯啊！大家記得啦，喺任何情況下都唔好向未經核實嘅短信發送人披露我哋嘅個人信息、銀行戶口同埋信用卡資料等等，都唔好轉賬金錢或者隨意點擊短信內嘅連結啊！我知道啦。津津你喺度啊？係啊，津津你喺度啊，啱啦。我手機咧有啲唔妥啊，好似咧越嚟越慢咁樣啊。你俾我睇下。哎呀，頭都痕。有咩問題啊？佢越嚟越慢，多咗好多唔識嘅應用程式咁樣咯。咁嚴重 ？Robo， 幫我檢查下。而家開始分析。警告！檢查到多個可疑程式，可能係木馬程序嚟㗎。系統權限異常開放。個人資料外泄風險極高。爺爺啊，你最近有冇下載過啲咩奇怪嘢啊？即係之前上網睇片話下載個應用程式咧就可以延長呢個手機電池壽命喎。咁咪下載嚟試下咯。哎呀，你下載埋啲來歷不明嘅應用程式就係問題所在啦。等我而家即刻幫你刪除嗰個可疑嘅應用程式先。你搞掂啦！嗱，你以後咧唔好再立亂相信網上短片啦。下載應用程式咧應該要去官方嘅網站同埋商店。
哦，知道啦，唉，以後都唔亂嚟啦。哎呀，仲有要記得啊，要備份咧電話入邊嗰啲重要嘅資料啊，萬一第時出咗事都唔怕啊嘛。仲有要設置好手機入邊嘅安全選項，簡單啲講，即係要設置一個好嘅密碼。咁複雜點記得啊？哎呀，點會唔記得啊？佢哋都識㗎，唔信你問下佢哋啊。係咪㗎？你睇下佢哋即刻舉手啦。等我即刻問下先，問下你啦，我想問下你啊，如果你收到一啲好可疑嘅二維碼咧，你會唔會撳入去啊？點解嘅？好聰明啊，因為唔知佢係咩嚟啊。如果我哋見到可疑嘅二維碼，記得千祈唔好撳入去啦。非常之好，多謝呢位同學。好，我哋問下一個。問下後面嘅先。就你啦。好，到我問你啦。問個難啲嘅先。你會唔會咧立亂開放你手機嗰啲權限俾一啲唔識嘅人或者唔識嘅應用程式啊？唔會，點解啊？因為好危險㗎，係咪啊？可能會呃人㗎，非常之好，俾啲掌聲呢位同學。好啊，非唔好常之好。隨便開放自己手機嘅權限啊！好，問多最後一條問題。好，你揀啦。就你啦，我想問下你啊，你咧如果唔用嗰個網絡共享功能，你會唔會熄佢咧？我會熄咗佢，因為咧防止呢個網絡功能可能俾嗰啲呃人嘅人咧出入到。好聰明啊！俾啲掌聲呢位同學。記得啦，唔用網絡共享功能咧，我哋一定要熄咗佢。大家都好聰明啊！大家都好聰明啊！係咁啊，睇嚟咧，我都要去學下，上網去睇下啲片，去學下點樣提高呢個警覺性先得。啱啦，睇下片先。BB，我過咗數啦，幾時可以見面啫？我會俾保證金，唔好拉我啊！我投資即賺，我全力收科。要點醒佢哋至得？我愛你，俾錢我使啊！我係執法人員，俾保證金。有超水嘅投資產品益你喎。我可以信你啊？咪係咯，面對真人就耍手擰頭，點解電話你哋就信到十足？電信網絡方便我哋溝通，但騙徒亦會透過佢聯絡到你。雖然通訊局已採取一系列措施打擊電騙，但騙徒手法層出不窮。咁可以點啊？唔通成世唔聽電話？你可以選用電信商嘅來電過濾服務，或者市面上嘅來電過濾程式，以減少詐騙同滋擾電話。要打你，點算好啊？要經常保持警覺，唔好披露個人資料俾陌生人，同隨便轉賬金錢啊！依家啲騙徒手法真係層出不窮啊，防不勝防，都唔知點好。注意！最近有一個新型電話詐騙集團正在快速擴張，他們正在鎖定老年人群體。咁真係要小心啲先得啦！哎呀，咁犀利嘅啲人邊個？嚟！哎呀，佢啦！點啊？係啊，出事啦！你冷靜啲先。你坐低講。有人啦，假冒我身份啊，想呃我身邊嘅朋友錢啊！李叔叔，你坐低慢慢講下，小心啊！哎呀，係咁嘅。我啲朋友啊打電話俾我，話咧收到我電話，咁啊叫佢哋轉錢俾我，其實我根本又冇打到。哎呀 ，Robo 收到。電話卡存在風險。電話卡？你搞咩嚟啊？其實啊，張電話卡新買嘅。係你新買嘅，咁你有冇用自己嘅個人資料去做實名登記咧？其實係咁嘅。我聽到有個舊街坊同我講話，有啲窿路咧，可能幫人咧登記個電話卡，咁啊賺一啲外快。哎呀，咁我諗住嗱聲想賺個茶餐錢啦，咁啊將我咧個人資料俾晒佢啦。咁啊另外我又問下佢啦，會唔會有啲已經登記好嘅電話卡可以即刻用？哎呀，你知噶啦，下去電信公司嗰度搞實名登記
好麻煩啊嘛。哎呀，呢啲嘢點可以立亂咁嚟㗎？係咯，你唔可以買賣已經登記嘅電話卡，更加唔可以用自己嘅個人資料去幫陌生人登記電話卡啊！咁樣係違法㗎。仲有啊，實名登記唔一定要去鋪頭㗎，用智方便就得啦。係依家啲人咧咁樣呃人好衰㗎。等我醒你幾招。我最近學到嘅防範詐騙技巧啦。咁點防啊？第一聽住咯，唔好用自己嘅資料幫人哋去登記電話卡，好容易俾人利用㗎嘛。第二，人哋幫你登記咗個電話卡咧，都唔好用喎，有機會犯法㗎。最後啦，第三，唔用嘅嗰啲電話卡就要去取消登記，如果唔係好容易又係俾人呃㗎，你知唔知道啊？收到晒，即刻翻屋企咧，同屋企嘅伯爺婆講下先，等我哋咧唔好成為詐騙集團嘅工具，騙徒嘅幫兇。啱啦，等陣，阿寶，你過去幫下街手啦。收到。啲電子嘢，你去啦。唔該晒，小心啲啊！喂，好。哎呀，老友記都中招，真係要揾方法警示下大家先得啦。爺爺啊，我知道咧，通訊辦有一個提防電騙嘅網站㗎，入邊咧有好多宣傳海報啊、短片，仲有用嘅資料單張咁樣。咁咧仲有警方都有一個反詐騙協調中心嘅網站，入邊有好多反詐騙嘅 tips 啦。我哋咧可以喺嗰啲公眾嗰啲 Facebook 嗰啲平台嗰度，係啦，社交平台嗰度分享呢一啲有用嘅資訊，咁咪可以有多啲人知道咯。啱啊！依家咧啲大人小朋友都中意上網嘅，我哋多啲喺網上分享嗰啲防範詐騙嘅資訊，等佢哋咧提高電話同埋短信詐騙嘅嗰啲警覺性，唔好俾騙徒得逞啊嘛。我諗到我咧想寫啲宣傳標語貼喺個大廈度，我寫咗噶啦，你睇下。咁犀利！嗱，寫睇住咯，電信騙案招數多，保持警覺最穩妥，用大字寫咁夠晒醒目啦。好事。係咧，之後咧仲可以提下大家點樣去防範詐騙短信嘅技巧，就係咁樣啦。可疑短信咪立亂信，係咪要犀利咧？哎呀，好句，要俾多啲人知道。咁咧我寫多幾張貼晒喺大廈大堂走廊咁樣，等全世界都可以提高警覺啊嘛。啱啊！咁我咧都即刻出 post，等多啲人見到。好啊。哎呀，爺爺，我部手機成個熒幕乜嘢都冇晒啊！哎呀，伯爺婆你搞咩啊？俊你去幫手啦。嚟。